右手邊有幾部 lift 搭上去，食咗個早餐，上去玉桂山。利東村巴士站食完個早餐，我哋上山，呢度側邊上，站長個側邊嗰度穿入嚟，上去玉桂山。呢度穿過去啦，費事爬啦。喺個坑渠底啊，穿上去呢條路上。呢度一路上啦，樓梯回望翻下邊，上到嚟左手邊有絲帶嘅。左右都上到嘅，求其啦，右手邊啦。有分岔路啦，直去又得，左邊又得，有絲帶，跟有絲帶嗰邊好玩啲。哇，好靚嘅蝴蝶啊，黃色啊，追住佢添。拜拜。哇，好暢口喎呢隻雀仔，睇唔到喺邊啊，幾好暢口啊！啊，跟絲帶呢邊。哇，今日啲天氣雖然冇乜太陽，但係都好熱，我成身濕晒啊！好焗啊！再繼續向上，差唔多到回望返下邊海洋公園啊，電梯上嗰節，香港仔避風塘利東村，出到嚟啊！喘晒氣啊！南丫島啊，望到玉桂山三個檢測站，嚟個360度。呢度放咗陣飛機，一放上去啲麻鷹走埋嚟，跟住行過去嗰邊睇下先。有啲黑雲啊，不過睇咗佢話2個鐘頭內都唔會落雨，唔使驚啊！依家冇咁曬啊！行過嚟睇下嗰個石碑啊，睇下介紹嗰啲字句，玉桂山。
941年聖誕日正值二次大戰期間，香港殖民地政府向日軍投降後，咁啊個石頭背住，咁啊見到我另一個景點鴨脷排啊，呢度就落去就比較陡峭啲嘅。鴨脷排後邊就係嗰個燈塔，近海嗰啲地方真係舒服，因為有啲海風。落到嚟呢度，嗱睇翻後邊啦，我就呢度上面望嚟啦，嗰邊就海洋公園，都聽到啲人玩嗰啲過山車，玩到好大聲嗌啊！同埋下邊咧呢幾條船幾靚啊，排得幾靚啊！2、4、6條船啊！好，落咗一半啦，仲有一節仔落到去，到我落啊，到我落啦。哇！啲石幾靚啊！好，有個頂落咗嚟呢度啦，嗰幾條船好靚啊！好舒服啊！女鬼手喺嗰邊，我上咗去呢個山，去咗個燈塔探索下先。哇，好舒服！連島沙洲啊！好，呢度大個天嘴，呢度上。水退啊！一陣間行嗰邊容易啲啊！呢度有張凳，啱坐喺度玩咗一陣飛機。好，上去。個小島仔啊，路況
清晰，仲好靚。鴨脷排頂啊！最高啊！落去啊，去到尾咧，燈塔啊，肯定係去到尾嘅啦。啲大船啊，貨櫃啊！原來海洋公園下邊嗰度咁多啲海石洞、海溶洞啊！即係唔行過嚟呢邊都睇唔到。好，出到嚟，好，一級級落。靚景啊！哇，好大條船啊，好多貨櫃啊！好，4個燈塔，襯翻條大船。離開燈塔啦，出返去，沿路出返去，左邊上睇女鬼手。水退啊正，沿住呢度裙邊。水嘴我唔好嚟啦，跣到你阿媽都唔得。好，有繩啦嗰度，落返去。哇，冇得臭嘅，又尿鴨味嘅。到下邊有條橋啊，沿住呢度過，有條死魚唔怪得咁鬼臭。水漲真係唔好過嚟啦！入獨木橋啊！近邊出返去工廠區嗰邊，哇！呢度幾靚。
俾佢哋過先。我過咗個女鬼手嚟喎，哇！好大浪啊！影埋個女鬼手先，行翻轉頭，行得快得滯，冇望出邊。未露出水面咧嘅女鬼手睇唔到嘅，算假啦。佢地圖嘅位置喺嗰度喎，女鬼手啊睇唔到啦。頭髮有一執，死魚有一條。咁奇怪嘅，喺度剪頭髮。行到木橋啦！喂，哇！啲油漆嗰啲橋板嚟，幾有型啊！啲有心人真係犀利。好，跟住爬上去啊！一路行，一路行，一路行，行到嚟呢度，爬上去，然之後上。好，路況就咁樣。然之後落去，再滾邊，呢度再落，落到嚟呢一級啊，腳短都落唔到嚟啊！到呢度揀啲乾嘅石，濕嘅石唔好踩。沿住呢度再滾，咁啊爬咗過嚟啊，一堆石河咁樣爬上去，上去上面。坐低飲啖水休息下先，喺度休息咗一陣，出發走人。哇，正喎，有張凳喎。玩完張凳啦，繼續滾邊出返去。爬上嚿石，仲爭少少，望到噶啦，出到去噶啦。好，出翻嚟呢座工廠大廈，好上埋呢個樓梯，上呢個坡，側邊落翻去。咁啊，出翻嚟利南道啊，咁我挨左邊就出翻去海怡半島搭地鐵。咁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去咗玉桂山，咁啊鴨脷排、女鬼手、滾邊，出翻嚟行翻出去海怡半島，轉頭影埋個站俾大家睇啦。中意睇我片嘅麻煩 like 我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係啦。咁多謝你哋支持。沿住利南道一路出嚟，見到個牌啦，地鐵站左手邊。嗰段出嚟就係地鐵站啦，右手邊就巴士站，可以出返嚟啦。